行緊咧澳門好少尤其是氹仔咧，氹仔其實啲人主要聚晒喺嗰啲咩人即係啲威尼斯人啊、咩龍中人啊、乜人啊咁嗰堆賭場嗰啲附近嗰啲地方咯，主要聚集，因為一啲住宅區啦，就少人啲嘅係。上次最尾有冇睇到嘅 catwalk？catwalk 可能啲人起晒十字街。上次最尾有冇睇到 catwalk？ 咩 catwalk 咧？冇睇過 catwalk， 但係我唔知講緊上次係講上次去邊度啊？上次台灣。上次我哋嗰個位澳門就係睇嗰啲重遊啦，又睇重遊。上次澳門嚟呢度冇 catwalk，我上次睇重遊咯，睇重遊，之後去到最尾就去到嗰個漁人碼頭嗰度嗰個美食博覽，冇路。冇睇 catwalk 咯，咁講法。嗰啲重遊啦，有啲女都係另一類嘅 catwalk 嘅，都叫做。但係嗰啲唔係 catwalk 咯，叫做。嗰啲叫做啲重遊啦。都幾好玩嘅，咁樣都俾隻手出嚟咧，就啲女咧先如果啲女有時都會過嚟拍一拍咁樣嘅，咁樣就可以有啲接觸啦，有啲可以要做。喺街上邊有乜熱情啲咁樣，個 hello 咁樣就揈一揈手，可能會走過嚟拍一拍你嘅咁樣。但係嗰啲又 catwalk 就嗰啲應該唔係嗰樣嘢啦。3000蚊個嘢，應該要喎，至少喎，係嘛？應該澳門消費咁高。成夜俾殺你噶嘞噃，諗下喎，3000蚊，應該都即係唔止喎，應該我諗。話時話嘅喎，先我過嚟呢度係睇郵箱，我睇咗未㗎？睇下個郵箱喺邊先。好似未睇喎個箱，定頭先睇咗未咧？唔鬼記得添。我都唔識啊，都。我頭
先個箱睇咗未㗎？好似睇咗，又好似未睇。睇下先。164睇咗未？164睇咗未？睇下先。我唔鬼記得，我頭先食完嘢，我唔鬼記得有冇睇過。應該冇喎，係嘛？可能版啲記錄添。係咯，再睇一次啦。如果睇過就，我唔鬼記得睇咗未啊？因為有啲記錄洗晒咯都。164啊，我先睇咗個。因為喺我食嘢之前，我唔記得有冇去睇嘅。但好似好似有喎，好似有喎有。唔緊要，再睇一次啦。趁未行得好遠，應該有嘅，應該有嘅。有啊！唔緊要，再睇多次又如何？因為冇理由㗎，咁顯眼都會走落眼嘅，應該好少機會。係好似有啊，有去啦，不過我都唔記得啦。反正都行唔遠咁樣，係啦。行到而家真係行164。我唔鬼記得，我都自己咯。因為食嗰個嘢我就唔記得晒㗎啦，啲嘢之前做過啲嘢。咁164咧，174，下一個就174。
時輪，左邊有洗緊地嘅。啊，好曬！我行天橋過海輝記海鮮美食，一個炒粉麵50零蚊啦。啊，唔係喎，應該係係即係好普通嘅蛋炒飯或者豉油皇炒麵就50蚊。主要賣嘅可能賣啲小菜為主啦。係咯，睇下會唔會行下咁樣做下，而家做下直播咁樣，睇下會唔會咧令到佢上一上水先啦，有冇機會？希望啦，大家都好似好掛住佢嘅，睇下有冇機會引到佢上水一陣間啦，唔知啊，係咯，自從好似話有一次嘅加拿大嘅一個嘅戶外直播之後，之後好似冇人再見到佢上線，係啦，大家都見到佢睇下係咪別來無恙就算數㗎啦，我都唔係好熟佢咁樣。去完係咯，新加坡唔係加拿大，係新加坡唔係。去澳門就梗係食葡餐，好似好多嘢可以要食。啱啱就講到我想食就想食豬扒包。有冇機會咧？有冇機會佢會話是上一上到水啊？佢即係上水嚟講一兩句，有冇機會咧？唔知。
蠔式炒飯好啊，蠔式炒飯。咩脆皮乳豬啊？脆皮豬啊？就一隻燒豬係咩脆皮燒乳豬咁嘅嘢，好似都幾好食。哦，蠔式乳豬炒飯嘅叫做，哦 OK。喂喂喂，衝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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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走得好遠啊，有去啦。呢個正面咧，174。而家又去到另一個地方啦，南京啊，去咗，已經去到南京。啱啱好似唔記得去咗幾多個省嘅已經，其實而家喺南京街。好，唔該你。條死條骨，因為我直行，因為我直行。誒，我有條女反轉頭嘅，竟然，哦，轉入去，我先有條女轉咗裏邊，我又係回頭添。東望洋餅店。
咁多古色柱喺度嘅，實地做咩㗎？好似咁舊又咁新嘅感覺嘅。萬國華庭，好似呢度好似有印象，以前咪係咪喺度賣嘅咧？個扎鹽記係咪喺度買嘅？好似有啲印象，花城後係咪呢度咧？好似有啲印象呢個地方。哦，係啦，冇記錯啦，呢度以前有間扎鹽記㗎嘛，係咯，未開門。係咯，我之前嚟過咯，呢間好似係總店嚟㗎嘛，好似。咁啊，而家未，我11點都未開啊。所以出名食呢一隻嘅。葡撻味嘅雞蛋仔41蚊咁樣啦，咁啊未開門嘅，未開門就有得佢咁佢呢個其實葡撻味嘅雞蛋仔其實比較似葡撻多過即係冇咗雞蛋仔嗰種感覺嘅，但係如果佢開嘅話咧，我都會幫襯嘅。啲韓星咁樣點入嚟啊？韓星係點入嚟嘅咧？我頭先係呢邊入嚟，好似係。我覺得肯德基係最好食。係啊，都其實都要試下，都係要試下澳門嗰啲嘢。咁KFC 嗰啲葡撻係好食嘅，我都同意。但係其實喺澳門食嘅，我諗其實分別都不大。你唔知啊，其實都係。但係都嚟到澳門就咩啦，都就自己就認一認嗰個地方啦，配合翻個主題咧，或者叫做嚟到澳門就食葡撻，食豬扒包咁嗰啲。咁豬扒包我認為都唔係一定係要澳門先會好食嘅。咁係啦，嚟到澳門嘅就一陣間有機會啦，有機會就話食下嗰個葡撻雞蛋仔啦。咁佢有好多分店咁樣，因為
好多分店咁，呢間未開咁樣，陣間行下，再遇到嘅咁樣再去食啦。可能心理關係嘅，排2個鐘頭嘅葡撻會好味啲，都係排完啦之後發覺排得咁辛苦啦，咁樣之後終於食到啦，咁樣嘅嗰種感覺。咁我認為都唔係特別話非試不可嘅嗰隻，我食過啦，因為之前都咁啊，又一個啦，呢度前邊啦，見到啦，澳門有豬腦食，豬腦湯係咦？豬腦湯，曾經何時嘅都好似都容易買到豬腦嘅，好似香港。仆街地下，係咪先？嗰啲好算啦，我唔咩，我唔擺地下咯，污糟啊！成個地下都咁樣算啊？唔係喎，真係影到相喎！呢度啊，呢度可能污糟嘅。污糟，攞搞隻嘢先，即刻要抹。污糟啊！等我抹，等先，我抹一抹嚿嘢。咁呢隻嘢都基本上我玩一次要洗一次嘅，呢隻嘢都應該都要。呢度咧近住呢啲咩景點啊，越近嘅話咧，有啲嘢食就應該先要越貴嘅。睇一睇個價錢先。呢一個位置為標準啦，睇下個書包幾錢。咁啊，陣間都應該係去嗰個有觀眾講嘅一個地方食嘢嘅。咁嗰度先食豬扒包啦。咁而家呢一度就26蚊個，又唔係貴，26蚊個都唔算貴。一般粉麵就湯麵嗰啲就30零蚊啦，都唔係貴喎又。OK 喎。5次套餐就送嘢飲，唔該。我睇下得㗎啦，唔緊要。我5次就呢一紮。係。
哦，仲有好多都可以叫嘅。哦，好啊，好，唔該唔該。哦，我轉頭先啦，轉頭先啦。哦，佢萬零蚊個午市套餐喎，連埋飯都幾抵喎，都算。澳門東京小食館有豬腦食，豬腦麵。東京小食館係澳門半島嘅。